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們，好歡迎你哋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個嘅講座啦。咁啊，呢個講座咧，我哋要嚟到去分享一個都係老生常談嘅一個嘅題目。咁我咧係紐約神學教育中心漢語網絡神學院嘅院長邱放學牧師。咁啊，今日咧我哋有呢一個嘅講座嘅時候咧，都係應該係來自唔同嘅地方啦、國家啦、時段啦，可能喺東半球，亦都可能喺西半球嚇。咁我就好希望咧，大家如果你喺唔同嘅地方，你即管同我哋喺聊天室裏邊打一個招呼，話俾我哋知道你係來自邊度，或者你而家喺邊個地區、邊個國家嚟到去聽呢一個講座。咁今日咧，我哋呢個題目咧，作主門徒亦都喺要21世紀咧嚟到去點樣嚟到去做主門徒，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一個局面，點樣嘅情況咧？同埋一陣咧，我哋一路聽嘅時候咧，好可能你都會有一啲你平時都諗起嘅一啲問題，特別喺做主嘅門徒，究竟係點樣樣？會唔會我哋嘅講員程子信牧師博士喺當中咧嚟到去同你嗰個嘅問題有一個關聯咧？或者冇關聯嘅時候，你就可以喺聊天室裏邊咧嚟到提問。咁我哋喺講座之後，最後咧，我哋會有一個 Q&A，咁我哋一齊嚟到去分享你所提問嘅問題。所以咧，好好利用呢個聊天室嚟到去分享。咁啊，嚟個作主門徒或者係我哋稱為大使命嘅呢一個咁嘅信息嘅時候咧，其實程牧師呢一個咧，我頭先都話老生常談啊嘛。咁點解你會覺得都係一個幾特別嘅信息？甚至今日咧，你會喺為漢語網絡神學院嚟到教呢一個科目嘅時候，究竟你點樣嚟到去演繹呢一個科目嘅重要性咧？咁我將時間就交俾你，咁啊，你又開咗你個咪咧，就可以俾我哋可以聽到，然後咧同我哋啲觀眾嚟到一齊分享。時間交俾你啦。好，唔該晒院長，各位弟兄姊妹，大家睇下你喺咩地方啦。咁如果你喺北美晚安啦。咁如果你喺亞洲，同你講聲早晨主內平安。咁咧就多謝呢個嘅院長嘅邀請啦，同埋咧神學院嘅邀請，俾我咧有機會咧同大家嚟到咧去分享喺短短嘅時間裏邊咧真係好短啦，短短嘅時間裏邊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下作主門徒嘅意思我開咗個 PowerPoint 咧，俾大家嚟到去睇睇等我一陣好。咁咧就我介紹下我自己啦即係我諗俾弟兄姊妹知道下究竟我嘅背景啦。咁喺呢一個嘅大概2013年嘅時候咧，就我開始考慮同你哋有啲嘅弟兄姊妹神學生都係好類似啦咁咧2013年嘅時候咧，我就嚟到去考慮我點樣嘅嚟到去讀完我嘅 master 個學位啦咁咧就跟住我要點樣嘅去再進修咧咁當時咧我就有個感動啦即係因為都年輕咁咧就想趁住年輕嘅時候咧，就想快啲讀到書咧，就快啲讀埋佢。咁於是咧，我就開始嚟到嘅去同太太商量啦，同教會商量咁咧就太太好支持咁教會都好支持。咁嗰陣時我就嚟到去揾讀書嘅時候咧，即係睇下讀乜嘢課程。咁當初咧就我原本嘅諗法咧就係去讀講道嘅讀講道學。咁咧就當我去睇嘅時候咧，發現咧原來咧我想跟隨嗰個老師咧，就佢已經接近退休年齡啦咁咧就所以咁變咗係冇機會啦咁後嚟咧再睇嘅時候咧竟然咧就即係揾到唔知呢間學校揾到我定係我揾到呢間學校啦咁咧就揾到咧Talbot 嘅 Seminary 或者咧係 Biola 嘅神學院咁呢間嘅神學院咧就揾到佢呢一個嘅課程咁咧
就係呢一個嘅新約嘅作者，亦都係咧喺作主門徒裏邊一個嘅講師都好出名嘅，叫做 Michael Wilkins 咁咧呢本嘅書咧，Following the Master 就係咧我哋如果你上我個堂咧你都要睇呢本書㗎啦咁咧喺Michael Wilkins 嘅老師嘅帶領底下咧，佢講嘅裏邊嘅內容咧好吸引喎，一陣間俾啲你哋睇下咁我好快就覺得係呢間學校啦。咁再加上咧有幸真係咧好感謝主喺老師嘅課程裏邊咧，佢嘅設計我係好喜歡嘅。第一年係一個嘅 personal discipleship 係我哋自己個人同神嘅關係咁第二年咧就係講到可能好多弟兄姊妹你好想了解或者去做嘅就係教會係嘛？我哋個心好想為教會做一啲嘢咁所以第二年就係講教會，而第三年咧就老師嘅安排咧就係家庭、係社會係工作咁所以咧我覺得好特別，好特別。咁然後咧喺個課程裏邊咧，老師請咗好多嘅其他嘅專業嘅導師咧喺我哋嘅當中我好有幸好有幸咧老師請咗Dallas Willard 喺我哋嘅當中咧，即係大使命與大過命嘅作者Dallas Willard。咁咧就佢而家已經翻返去天父嗰度啦。Dallas Willard 咧有一日咧就嚟咗我哋嗰度咧，全日嚟到同我哋講解呢個屬靈生命嘅成長嘅意思。咁然後咧亦都有呢個 Greg Oden 亦都係我哋課程裏邊其中一個嘅讀書嘅課本啦，一個小組嘅開始嗰個好早期嘅開始佢嘅開始。咁咧就所以咧好感恩咧，有機會跟呢啲咁好嘅老師學習咁到我2017年嘅時候咧，我就畢業啦我就畢業。今日咧就閒話短説啦咁咧就今日同大家我哋唔會講呢8課嘅，呢個咧只不過如果咧你有興趣，今日聽完之後你話我真係好想認識多啲，或者咧我想有一個好好嘅基礎咁咧我喺我嘅課堂裏邊咧，我會集中係講呢8課嘅課程今日我哋會睇少少作主門徒嘅基礎乜嘢意思咧？當我哋話 discipleship 嘅時候，當我哋話要作主門徒嘅時候我哋大家都可能有一啲，正如頭先院長講我哋都有唔同嘅諗法嘅。咁喺唔同嘅諗法裏邊，我哋一定要釐定一個嘅基礎，以至我哋可以繼續嘅去一路講嘅時候咧，我哋 move forward，同埋咧大家有一個共同嘅主題共同嘅共識。咁所以咧就喺8堂裏邊咧，第一堂咧我哋喺我嘅課堂裏邊，第一堂我哋會講個作主門徒嘅基礎。第二堂咧我哋會講拉比耶穌係咩意思咧耶穌其實咧有佢一個獨特嘅門徒嘅訓練耶穌在世3年多嘅時間嘅時候佢同班門徒喺埋一齊3年多嘅時間佢嗰段時間裏邊嘅時候，佢點樣嚟到去訓練嗰班嘅門徒咧以至佢哋能夠去接受嗰個嘅使命，可以繼續嘅主耶穌升天唔喺度嘅時候，佢哋可以繼續咧咁所以咧，我哋喺我嘅課堂裏邊第2堂係會講到嗰個耶穌好遠烈嗰個嘅獨特嘅門徒訓練。然後咧第3堂我哋會睇嘅就係更像主耶穌。當我哋個個都話係即係更像主耶穌嘛，作主門徒就係更像主耶穌咧，人人都知㗎啦，係咪但係更像主耶穌講就重要做好難難係咩咧？有啲咩挑戰咧？有啲係我哋自己嘅挑戰啦我哋個人嘅挑戰因此就去到第4課啦，從內至外嘅轉化。就係屬靈生命嘅更新我哋個人嘅挑戰，我哋點樣嘅去突破？我哋點樣嘅嚟到去有一個屬靈嘅操練，以至我哋更像主耶穌除咗我哋個人之外，當然教會嘅傳統亦都係可能會有啦今日呢個世界，大家工作好繁忙委身唔好搞我啲嘢，最好係快靚正咁所以好多種種呢個世界有好多唔同嘅挑戰。
同埋引誘嘅時候，我哋點樣能夠可以繼續去做到持守呢個更像主耶穌咧？咁所以第三堂、第四堂會係咁樣，然之後咧第五堂第六堂，我哋咧會睇四卷嘅福音書，馬太、馬可、路加同埋約翰。喺當中咧，我哋會睇一睇四卷福音書裏邊咧，其實都有佢哋好獨特嘅一個門徒嘅訓練門徒嗰個嘅方式喺當中，或者個主題喺裏邊。所以咧，我會同大家咧就去睇喺四卷福音書裏邊，究竟每位嘅作者馬太、馬可、路加、約翰，佢哋對門徒佢哋嘅意思係啲咩嘢？佢哋每個都有唔同嘅意思㗎。佢哋嘅意思係啲咩嘢？佢哋點樣喺佢哋嘅福音書裏邊嚟對表現呢個呈現呢個意思，同埋佢哋點樣對當時嘅門徒佢哋嘅期望又係啲咩嘢啊？咁所以咧喺呢度，我希望第五課、第六課同上堂嘅學生咧可以打好一個嘅基礎。然之後第七課我哋會做一個嘅早期教會就係《使徒行傳》啦，《使徒行傳》裏邊一班嘅門徒，我哋會見到嗰個嘅收成，嗰個嘅成果然後我哋睇到教會點樣嘅嚟到去前進到最後有一個補充嘅題目，就係點樣去消除傳統中嘅精英。今日會講少少到最後第八堂就係咧，我哋聽咗咁多啦當然我唔係希望只係大家喺神學嘅上邊或者咧理論嘅上邊，大家討論一番呢啲都係好嘅。但係到最後作主門徒係一個好實踐，大家都係希望想實踐嘅咁所以咧喺第八堂嘅時候，我希望聽到學生喺當中，你哋點樣嘅嚟到去實踐你哋聽到嘅，然之後點樣運用喺你哋嘅教會，運用喺你哋嘅團契，運用喺你哋嘅課程主學嘅課程等等等等，你哋諗到嘅，咁我都希望咧可以大家咧喺第八堂裏邊咧嚟到去一齊探討咁所以咧呢個係你上21世紀門徒嘅時候咧我哋有機會會講到嘅至於今日咧，我好希望同大家咧去有一個嘅作主門徒嘅基礎咁我諗有啲嘅嘢咧希望開頭嘅時候咧睇下大家咧，我諗大家都會有啲咁樣嘅好一半或者少少嘅認識啦咁甚至係誤解喺當中嘅係乜嘢嘢咧你一睇就知㗎啦。有時候咧，我哋會認為咧即係作主門徒discipleship 係咩嘢教會裏邊成日講嘅作主門徒就係參加門徒訓練班咯參加門徒訓練啦咁咧我哋係咩嘢意思咁於是咧我哋就會有咁嘅策劃，大家有冇咁嘅同感可能大家即刻諗起啦有參加我哋教會嗰啲作主門徒都係咁樣去鋪排安排㗎嘛，係咪參加門徒訓練班？咁咧首先咧舞蹈班，咁然之後咧好啦，跟住咧信咗耶穌就初信栽培班咁有啲教會有浸禮班咁一路咧就班落去啦唔同嘅班咁跟住咧就有聖經班一路咧嚟到讀咁咧我哋有個咁樣嘅誤解，有時咧覺得咧作主門徒就係班啦，就係呢啲初信栽培班，就係呢啲浸禮班咁呢個嘅概念有啲咩唔係咁好咧有咩或者話有啲咩唔能夠好完整去表達作主門徒嘅意思咧因為當咁樣講嘅時候，一啲班初信班、栽培班、浸禮班嘅時候，就好容易其實係俾人有一個嘅錯覺，係喺一個時間一個時段裏邊完咗初信栽培班嗱，有時候教嗰個或者咧一啲嘅領袖唔會咁樣諗，喂，未完嘅大佬，再讀啦，再讀啦，再讀啦嗱，我哋領袖作為牧者、作為傳道人、作為神學生我哋知道但係咧，當對呢啲初信嘅弟兄姊妹佢哋以為初信讀完初信班、讀完栽培班，再更加我哋經常見讀完浸禮班，晒我啦嗱，拜拜，即係已經完晒啦，唔再讀啦即係變咗係一個嘅時間完咗個課程，完咗個目標就係完咗啦所以有時候咧會有一個咁樣嘅誤解喺裏邊，跟住咧再叫啲人讀嘅時候咧讀下新約中覽、舊約中覽對佢哋嚟講咧就開始慢慢就變成一個嘅理論，一個知識就覺得咧好似都同作主門徒冇乜關係咁樣
咁所以咧，有時候會有呢個嘅咁樣嘅誤解嚇。然後咧，我哋有時候咧，亦都可能有咁樣嘅諗，係咪斷咗啊？斷咗你可以再開翻嘅。好，好，好。咁啊，所以咧，初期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呢一個咁樣嘅心啊，繼續追求，繼續追求。但係咧，到咁上下嘅時候咧，當我哋睇翻我哋自己生命成長，或者咧睇翻教會嘅時候，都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咁樣講，哦，以後成長要靠自己啦啊。咁所以嗰啲嘅班咧，有時候就會製造咗一種咁嘅誤會同埋一個誤解出嚟啊。然後當我哋再睇有第二啲嘅誤解咧，大家亦都可能會有一個嘅認同嘅啊，就係咧作主門徒係少數較認真嘅基督徒啊，佢哋就係作主門徒啦啊。咁啊，有時候咧在世界等待門徒呢本書咧，都係我其中一本要弟兄姊妹咧同學睇嘅書嚟嚇，John Stott 寫嘅啊，係一本好好睇嘅書。你唔上我堂咧，我都建議你買呢本書嚟睇，好薄嘅啫嚇。啊，好，佢講到21世紀嘅作主門徒嗰個挑戰係啲咩嘢啊？喺當中咧，佢講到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教會今日有啲嘅教會都係咁樣教導會友嘅啊，就係話啊，淨係有心嗰啲就係即係佢哋就係作主門徒，佢主嘅門徒啦嚇。咁變咗有啲咧，就有啲分成咗兩邊嚇，一邊就係好有心，好少數啦，當然另外一邊就係好多人。嗰班係咩咧？星期日翻教會弟兄姊妹啊，淨係星期日翻嘅啫。咁啊，佢哋有啲唔委身添啊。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誤解，就係話哦，一班精英就係就係主嘅門徒啦。誒，唔係精英就係唔係主嘅門徒，所以我哋要消除頭先我話係8堂嘅時候，第7堂嘅時候有一個咁樣嘅補充bonus，就係咧我哋要消除呢一個教會傳統嘅精英，即係話咧叻嘅人、領袖、神學生誒。有心追求嘅嗰啲先至係主嘅門徒啊！咁啊，呢個係一個係錯嘅觀念嚟嘅。然後咧，我哋亦都有另外一個作主門徒一個嘅誤解啊，就係咧，我哋有時候咧，可能我哋自己都會係咁嘅，就係咧你有冇屬靈師傅啊？我哋有時候都中意咁樣問人有冇一個嘅導師屬靈嘅指導啊？我哋咧有時候咧就會好容易咧話作主門徒就係我有一個師傅我經常會見呢個師傅嘅咁咧呢個又係一個誤解嚟嘅。點解咧因為咧有屬靈師傅就係作主門徒，咁如果我冇咁咪咁我咪唔係作主門徒咯咁而且咧再一路諗深啲嘅時候咧，好容易咧作主門徒咧就係話一對一嘅關係我有師傅我就係同佢即係有時候間唔中先至同佢傾下偈咁但係咧我唔知道弟兄姊妹今日聽嘅一班弟兄姊妹咧，你有冇咁樣嘅經驗就係咧呢啲一對一嘅關係咧，好第一係限時嘅，係咪？好短嘅1個鐘頭2個鐘頭啦，比較你好短嘅。第二咧，有啲時候咧呢啲咧就係變成咗咧，有時候係變成咗啲嘅輔導即係同你傾下偈我哋侍奉上面點遇到咩挑戰人際性格咁咧係一個嘅係一個輔導就好似係一個即係想係一個一對一嗰個屬靈師傅嘅關係而其實咧仲有再諗深一層咧，就係呢啲師徒關係咧，其實係會有完嘅一日，會終止嘅一日我曾經生命裏邊都有幾個唔同嘅師傅但係佢哋有啲年紀大咗啦，有啲退休啦，有啲去咗第二啲地方啦，見唔到佢啦，即係佢移民我嘅意思即係變咗有好多嘅因素底下咁我哋又係完咗，又係停咗啦所以作主門徒唔係就係話我有個屬靈師傅，我就係作主門徒；我冇屬靈師傅就唔係作主門徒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另外一個嘅誤解喺我哋嘅當中咁呢個頭先都講咗少少啦同第一個都有啲類似嘅就係咧當作主門徒嘅時候咧，就係啲人咧就要學習一啲基督教嘅教義咁我哋都會呢個都係啦
喺知識上面追求，參加神學院嘅課程啊，咪作主門徒咯嚇。咁啊另外一個咧我因為時間關係，我講快少少嚇。咁另外一個誤解咧，呢個亦都係經常喺教會裏邊，我喺教會咧就都見到嘅。我喺教會咧牧養咗20年啦。咁過去我開頭咧大概有十年到嘅時間咧，我做十幾年到嘅時間咧，我做學生工作啊。後嚟咧，我有5年嘅時間，我去咗咧同一間教會，我就有5年嘅時間去咗英文堂英文堂服侍。咁跟住咧就翻嚟中文堂啊。就嚟咁跟住咧就我喺教會裏邊咧就做咗主任牧師，做咗第7年今年第8年。咁咧喺教會裏邊咧，我哋都經常見到嘅。我哋有時候都會用作主門徒作主耶穌嘅門徒。有時候咧，我哋會用呢個做一個嘅口號，係咪講得好聽，可能咧你亦都有唔同嘅名但係咧，你發現咧，到最後落實呢一樣嘢咧係好困難，係難嘅一件事離目標都係好遠因為咧冇一個落實嘅計劃點解咧？其中一個問題就係1年1度嘅目標。作主門徒今年1年1度嘅目標，下年咧就又係第二個目標啦。再下年咧又係第二個目標啦。咁其實呢個就係同作主門徒咧係完全係矛盾嘅一陣間第二部分我哋一陣間講咧就講作主門徒嘅即係真嗰個意思係咩？講咗唔係咁樣樣咁我哋跟住就講係點樣樣啦1年1度嘅目標作主門徒冇可能係1年1度嘅目標嚟你可以定一個好細微嘅目標，今年全教會睇晒睇晒成全卷聖經，或者睇4福音書咁舉例可以係咁樣。但係你話我哋今年都要作主嘅門徒但係下年咁點咧？對 year after 咁點咧？咁咧同埋咧就冇人係有時間去繼續跟進今年可能你嘅計劃好好我哋作主門徒係諗住咁樣每個年齡組別咁樣，但係咧今年完咗之後下年牧者領袖要去 move on 去第二個目標啦。咁你第1年嘅目標冇人繼續跟進咁所以咧又將嘥咗個機會然後咧作主門徒同屬靈操練分開啦。正如頭先我講，如果上個堂嘅時候咧，你就會明白呢個嘅屬靈成長我哋嗰個屬靈嘅操練係同作主門徒係息息相關，係唔可以分開一個銀幣嘅兩邊。我哋話如果話一面係作主門徒，另外一邊就係屬靈嘅操練咁所以咧呢個咧喺我嘅堂上邊咧都會有講嘅另外一個誤解我講完誤解咧就會交俾院長有少少嘅時間俾院長咁我可以飲啖水另外咧作主門徒我哋咧亦都係一個經常有嘅誤解。頭先咧如果大家有聽嘅時候，我話咧喺我自己讀書嘅時候咧，老師咧俾我哋睇到3年嘅 cohort 嘅課程。第1年我哋同神嘅關係，第2年我哋同教會係咪？教會設計好多唔同嘅 program 等等，我哋好想聽呢啲嘢第3年老師將嗰個嘅重點放喺除咗係教會之內，除咗我哋同神之外亦都咧係同呢個世界我哋嘅工作，我哋嘅家庭咁樣。咁喺工作、喺家庭、喺社會，我哋點樣嘅嚟到去作主門徒咧絕對唔係淨係喺教會嘅裏邊所以咧就會產生呢一個嘅矛盾喺當中啦。我唔知你有冇咁嘅經歷。有一次咧，有個姊妹走嚟同我講，佢同我講：牧師，我嘅丈夫喺教會嗰度好投入，但係點解佢喺屋企裏邊對我咁冷淡或者對家庭裏邊冇責任好 sad， 好可憐，好難過。我聽落好難過一件事呢個就係作主門徒嘅面誤解。喺教會裏邊好愛主，但係屋企嘅時候係另外一個人嚟嘅。呢個唔係作主門徒嘅意思嚟。呢個亦都係同作主門徒係矛盾嘅因為作主門徒係全人係我哋生活所有嘅部分好啦。咁我喺度咧停一停啦
呢個都係今日可以大家嚟到去思想啦，喺上半部分引發大家、挑戰大家啊。今日完咗呢個一個鐘頭到嘅時間嘅時候，你自己都諗下啦，即係跟隨主作主門徒係啲咩意思咧？好，我交俾院長。好啊，好多謝程博士咧，你對同我哋分享咗呢一啲嘅誤解。其實一路聽嘅時候咧，都我相信好多弟兄姊妹都會嚟到話阿門，係喎，真係我哋教會係咁喎，或者係真係我哋喺整個嘅教會嘅生態當中咧，都有啲咁嘅誤解，甚至頭先最後你令到你好即係心傷嘅一啲現象咧，就係原來我哋門徒啊，或者我哋應該係信徒啊。原來有人格分裂嘅，即係喺教會一套，喺公司一套，喺屋企又一套。哇！我哋即係分咗幾層嘅嚟到去面對住嘅，所以我一個好大嘅感觸就係話你呢一科咧，會係俾一啲嘅我哋信徒咧嚟到有機會係突破咗我哋一啲嘅既定嘅，甚至係錯誤嘅思維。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睇大使命就睇到作我的門徒，但係我相信咧，呢個係耶穌升天嘅時候俾我哋嘅大使命。但係當呢個作我的門徒嘅呢一句話咧，其實原來都唔係最後喺馬太福音即係第28章先有嘅，甚至喺第10章就已經講咗幾次嘅作我門徒嘅嗰啲嘅要訣。似乎呢一個咧，就正正係頭先你所講出嚟嗰啲嘅誤解，譬如好似路加福音14章都會咁講噶，即係你如果唔係愛我勝過愛自己嘅父母、妻子、兒女、弟兄、姊妹同埋自己性命，哇！呢啲似乎喺我哋生活裏邊就係經歷緊嘅喎。究竟點樣為之愛我勝過呢個咧？甚至喺原文仲話係佢恨我嘅弟兄，恨我嘅父母、妻子、兒女添。咁究竟呢個究竟係咩意思咧？如果再睇下一節嘅時候，仲係要背起十字架嚟到跟從佢，先叫做作我嘅門徒喎。咁然後所以個結論係點樣咧？結論就話，無論咩人，如果唔撇下一切所有，就唔能夠作我嘅門徒。所以如果作我嘅門徒係咁樣嘅一個嘅層次嘅時候咧，到咗大使命傳落去，叫我哋嚟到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嘅時候咧，其實確實係入邊有好多好多嘅值得我哋去思想。我好期待緊聽你下一半部嘅嗰個內容，究竟我哋除咗誤解嘅負面嘅部分咧，仲有咩正面嘅部分？當然咧，我亦都係希望咧啲弟兄姊妹咧，今日你聽咗呢一個嘅第一部分嘅時候咧，你會唔會都對做主嘅門徒咧有一種期待嘅深切嘅學習咧？咁啊，你可以掃呢個二維碼。呢個二維碼叫做報名特快通道，咁你掃咗之後咧，就會有專人咧嚟到同你聯繫，究竟你要讀呢個科目，你會點樣讀咧？你會點樣收學分，或者係點樣嚟到去以旁聽嘅方式嚟到讀咧？我哋都有唔同嘅一個嘅機會喺度。其實我相信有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教會嘅牧師傳道人，甚至主日學嘅老師或者門訓嘅導師，其實都適合讀呢一科嘅。即係佢哋可以嚟到去喺當中，佢可能真係帶門徒訓練，唔係一年一次嘅喎。誒，今次做門徒，下年唔使做啊。咁我相信啊，程牧師頭先你個講誤解嘅過程裏邊咧，確實係將呢種咁嘅現象咧，係俾我哋一個提醒，唔係一種斷層式嘅一種學習，成為主嘅門徒，而係一個長遠，即係甚至應該到咗我哋嘅生命嘅終極，都係做緊門徒嘅一種生命嘅。所以希望弟兄姊妹今日你聽呢個講座嘅過程裏邊咧，如果今日你掃呢個二維碼去讀呢科嘅時候咧，雖然要收註冊費，我哋可以免咗你呢個註冊費，以至到咧你可以純粹交學費咧嚟到去修讀呢科。我好相信咧呢一科咧會成為你，令到你可以早日成為主嘅門徒，而且係應該叫做真正唔係誤解嘅嗰隻。阿程牧師，你話係咪啊？將時間交係翻俾你，咁啊等你嚟到去可以同大家再繼續分享下一部分。好，好啊，多謝院長啊。咁咧就多謝弟兄姊妹啦。希望對大家有啲睇法啦嚇。因為呢個都係我今日
去預備嘅時候嗰個嘅希望嚇。好，講完嗰個嘅誤解啦嚇，咁咧就我哋真係去到了解啦嚇，去到了解下作主門徒嘅定義係啲咩嘢咧嚇？我嘅老師我成日都叫老師，好尊敬老師 Michael Wilkins 真係好感恩嘅，因為咧頭先我講到嗰班都係貪名牌啦，嗰啲咁出名嘅老師我原來 Michael Wilkins 老師咧，我都初頭唔知嘅，原來我上完堂之後咧，完咗啦個 cohort，即係咧老師最後教埋我哋嗰屆咧，老師就退休，所以咧我諗翻嘅時候真係上帝對我好特別、好特別嘅恩典。我當初都唔係諗住讀呢一個嘅課程諗住講道咁啊咁所以對我自己嚟講一個好正如阿院長所講，其實對我一生一路做一路去前行嘅時候服侍主，我自己生命咧有好大嘅祝福嗱一路睇老師嘅解釋嘅時候，Michael Wilkins 佢講到乜嘢作主門徒嘅定義咧老師咧講到咧就係作主門徒嘅定義咧就係去到透過對新約聖經嘅研究Michael Wilkins 出咗一本New Testament 嘅對唔住係馬太福音 NIV 嘅應用釋經係佢寫㗎大家可以翻去睇下 NIV 咁咧就佢話咧透過對新約聖經嘅研究咧咁就認為耶穌嘅門徒咧就係嚟到耶穌面前得永生，宣告承認耶穌係救主同埋獨一嘅上帝跟住嗰句就係關鍵啦。開頭嗰啲我哋明啦，係咪？呢度唔使講啦，呢啲係初信版啦，係展開跟隨耶穌嘅生活嘅人，展開開始跟隨耶穌生活嘅人未完嘅呢句説話。咁咧作主門徒咧總結係咩？總括一下就係咧學習效法耶穌嘅過程咁而呢個學習效法耶穌嘅過程，就要係透過耶穌喺四福音書裏邊啦所以我要同大家睇四福音書啦。四福音書裏邊，當主或者頭先院長講到嘅經文嘅時候喺我嘅課堂裏邊，我哋都會接觸呢啲嘅經文係咩意思咧？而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我哋透過同主嘅聯合喺呢個世界上面活出一個整全嘅人生呢全部都係啲關鍵字嚟㗎。OK，唔好就咁讀晒佢就算。我哋有時睇一啲好熟嘅聖經讀咗去背咗算，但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關鍵字嚟㗎。喺個過程嘅裏邊，人透過同主聯合，點樣同主聯合咧？就係屬靈生命嘅操練啦。透過祈禱，透過我哋嘅默想，透過我哋嘅安靜可能出去嚟到嘅去喺個公園度或者大家 hiking 嚟到去同主有一個好親密嘅聯合冇其他人嘅，又或者係禁食等等等等嚟到去同主建立嗰個關係然後活出一個咩喺呢個世界上面，唔係喺教會裏邊喺呢個世界上面教會喺埋呢個世界喺呢個世界上面各方面活出一個咩整全嘅人生整全嘅人生。因此作主門徒咧係一個持續改變係一個不斷改變被聖靈更新學效主耶穌嘅過程就唔係話完成某個課程，或係參加某個成長小組，或係有一位固定嘅屬靈師傅就唔係咁樣樣。喺呢個作主門，我今日完嘅時候咧會做一個總結，有一幅圖畫，你睇嗰幅圖畫咧，應該幫到大家可以咧嚟到去明白晒㗎啦幫我埋下關子先信徒喺呢個作主門徒嘅過程嘅當中信徒持續學習效法耶穌，同佢聯合活出一個整全嘅人生呢個就係喺老師 Michael Wilkins 裏邊咧嚟到去講嘅咁咧就我想講埋我呢度同賣埋廣告我係得到 Michael Wilkins 老師授權同意咧，我係攞到嗰個中文嘅版權我幫老師翻譯咗個中文所以咧喺個課堂裏邊咧，大家係可以得到老師一啲中文版權嘅資料咁樣俾大家嘅咁樣樣。好，咁呢個咧亦都係一本董家華咧嚟到咧講到咧喺當中咧作主門徒嘅意義又係有一本書嘅喺當中聖經學者咁董家華佢引用嘅聖經學者 Michael Wilkins 經典之作 Following the Master 屬靈操練大師 Dallas Willard
經典名著《The Great Omission》北美推動門徒小組已久嘅 Greg Oden 嘅 Transforming Discipleship 都係強調一件嘅事，教會最核心嘅使命，唔係教堂嘅擴建會有嘅成長，或係舉辦更多活動吸引人，而係造就門徒而造就門徒喺教會裏邊唔係一年嘅計劃，唔係一個嘅課程，係一連串點樣係幾年、3年、5年，甚至係一連串嘅個目標 target 嘅，就係希望幫助門徒去進心、去成長高銘謙喺香港嘅同學都應該一定識得啦。高銘謙教授佢都係咁樣講㗎大家講嘅字眼都係差唔多，全部都係類似嘅作主門徒就喺基督嘅裏邊同基督一齊屬靈生命嘅培育一定係咁樣㗎，一定密不唔可以分開㗎跟隨基督嘅人，我哋一定要喺基督裏邊完全屬於基督，與基督建立一種永不分開互動嘅聯合生命。我哋都同時要同基督一齊分享佢一切嘅經歷同埋苦楚，而且更加需要緊緊跟隨基督，委身順服基督嘅心意過一個捨己同埋背十架嘅人生作主門徒嘅定義，我哋做一啲嘅總結頭先講咗不是睇咗一啲嘅引用，睇咗 Michael Wilkins 一個嘅定義睇咗高銘謙，睇咗董家華兩個嘅教授兩個博士佢哋一啲嘅引用咁我喺度做一啲簡單又可以令你記得咁乜嘢作主門徒聽咗咁耐咁我而家就講作主門徒係咩咧？第一，強調再強調好重要，你今日就永遠記住係一生之久唔係課程而係咧同主一生嘅關係咁所以我哋就要問自己啦當我計劃我估今日有好多嘅我估啦有啲嘅神學生，有啲嘅教會嘅執事，有啲嘅牧者喺我哋嘅當中所以我哋要問嘅唔係話今年有咩作主門徒嘅計劃，而係我哋要問嘅，如果作主門徒係一生之久，係一生嘅關係嘅時候，我點樣能夠將呢個一生之久同主一生嘅關係 implement 植入去喺教會嘅 DNA 裏邊咧？點樣嚟到 implement 喺信徒嘅生命嘅當中咧？咁樣問就係一條好唔同嘅問題如果我哋用時間性一年作主門徒咁我哋就會完係一年㗎啦。如果作主門徒係一個課程，我哋就會完咗一個課程，甚至嗰個課程可能有一個好靚嘅課程一路咁樣鋪排A B C D E 冇問題嘅嗰個都但係如果我哋能夠可以再進深多步，係一生之久，係一個信徒一生之久，佢一跟隨主嘅，我點樣可以嚟到去從呢個嘅方向同一班同工嚟到去商量、去諗、去計劃作主門徒係一個神嘅呼召信徒就係門徒冇分人。頭先好似院長都有講到喺當我哋開始讀到4卷福音書嗰個神學嘅基礎嘅時候我哋見到喺路加福音裏邊，路加醫生佢係將呢啲嘅字眼係冇再分乜嘢係信徒，乜嘢係門徒佢係全部嘅信徒即係門徒，門徒即係信徒咁所以咧，因為我哋有時候咧喺我哋嘅口中咧，我哋會話信徒同門徒係唔同嘅唔係嘅，係一樣嘅希望我哋大家嘅基礎釐定咗呢個基礎咧，以後我哋大家講嘅嘢咧上堂裏邊大家就會明白陳牧師講緊信徒即係門徒門徒即係信徒我哋人人咧都係被召，每一個信徒，每一位基督徒都係被召成為主嘅樣式，跟從主，效法主然之後咧乜嘢係作主門徒第三重點，希望你哋開始慢慢睇到啦。重點唔係嗰個方式我哋可以有方式我哋都需要有方式，但係嗰個重點唔係方式，重點或者我哋要諗嘅係嗰個生命我哋要接受，我哋咧要被聖靈不斷嘅改變，不斷嘅更新亦都咧要接受我哋不斷努力操練嘅部分因此，我哋其中一樣嘢咧喺呢度今日咧講少少嘅就係即係或者喺呢度留翻低俾弟兄姊妹去思想。就今日當我哋好努力去賣廣告，賣呢個嘅作主門徒教會要作主門徒
團契要作主門徒啊，佢都唔係咁啊，好努力去做呢樣嘢嘅時候，我哋有冇忽略到？正如我今日所講，一個嘅嗰個銀幣嘅兩面啊，作主門徒一面，我哋有冇忽略到就係另外一邊咧？你大嗌作主門徒，你另外一邊唔做係唔會發生嘅啊！嗰個就係屬靈操練嘅部分啦。所以咧，當我哋停止大嗌呢一邊嘅時候，俾啲力去做另外一邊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轉機都唔定㗎啊！好，咁咧就第四啦嚇，作主門徒大家應該都 get 到㗎啦啊，就係咧涵蓋所有生活嘅層面嘅，唔係喺教會之外嘅啊，喺當中知識係一方面，然之後唔單止係知識我哋喺教會嘅生活亦都係一方面，但係第三聖經嘅知識我講緊聖經嘅知識，然之後係緊要嘅。然之後，作主門徒亦都唔係淨係教會嘅生活，亦都係包括咗其他嘅部分我哋嘅婚姻啦，我哋係同兒女嘅關係，同我哋嘅配偶嘅關係啦，人際關係啦，然之後休閒嘅時候我哋會點樣用我哋嘅時間咧？工作啦，翻工有啲弟兄姊妹係要翻工 part time 讀神學院，好佩服你哋，一啲都唔容易，一啲都唔容易。我為你哋感謝主你哋所擺上嘅心。你哋所擺上嘅時間，為你哋感謝主，求主幫助你哋。嗱，喺我嘅課程嘅裏邊八大作主門徒咧嘅第一堂咧，已經咧就有呢個不可妥協嘅基礎啦，不可妥協嘅基礎。咁今日呢一個送俾大家啦，我唔會逐個解釋㗎啦，喺呢一度時間嘅關係不過咧，呢啲都係呢啲都係頭先透過我哋所講嘅。一啲一句 summarize 等大家可以記到作主門徒係源於耶穌基督恩典嘅呼召，因此每一個人只要係信耶穌嘅時候，就係作主耶穌嘅門徒，就係開始咗呢個嘅旅程。作主門徒嘅基礎係主同我同主一個個人同埋好昂貴好昂貴嘅關係，我哋要 treasure 佢而呢個關係係要培育嘅。係要栽培，因此作主門徒喺第三、第四嘅裏邊嗰個基礎就係我哋要不停、不斷嘅有一個屬靈生命嘅培育，透過靈修、透過祈禱、透過一啲屬靈嘅操練，以至我哋將我哋嘅生命越嚟越接近似主耶穌然之後作主門徒頭先都講咗一個終身嘅成長讀神嘅話語，有神嘅話語引導，作主門徒係一定發生喺今日冇講到第七啦，時間嘅關係今日講咗唔係好多，作主門徒一定係喺信仰團體裏邊培養，係一定冇作主門徒係一個人自己作主門徒，一定喺個信仰裏邊，大家互相提醒、互相祈禱、互相學習裏邊嚟到去發生然之後最後就係作主門徒係透過喺我哋日常喺個生活裏邊，喺個世界裏邊嚟到去發生嘅好，兩幅嘅圖畫。應該係兩幅或者一幅我唔記得咗啦。嗱，呢幅圖畫咧，應該係呢一幅啦。係送俾大家大家記得可能頭先講咗好多嘢咧，好亂啊，好亂啊，唔知點或者咧唔係好清楚咁樣樣喺呢幅嘅圖畫裏邊咧，我送俾你我哋如果我哋話我想個人成長，咁我哋就會查經啦。查經嘅目標就係更像主耶穌我哋如果想話我想同神建立關係，咁我哋就屬靈操練啦。咁咧就可能譬如話祈禱點樣祈禱，點樣靈修等等。但個目標更像主耶穌我哋今次做教會做訓練領袖，咁咧，所以咧我哋就有我教會啱啱都舉辦咗一年4個禮拜我哋揀咗一啲嘅人培育佢哋，希望咧佢哋咧可以能夠成為呢一個嘅教會嘅未來嘅領袖冇問題。個目標到最後更像主耶穌師徒關係，我哋頭先都講過我哋咧我睇中咗有幾個或者一個，我想咧幫佢哋成長你間唔中你有冇興趣幾個一個2個禮拜見一次一個禮拜見一次同你傾下生命，一齊禱告冇問題。目標係更像主耶穌喺當中係啲例子所以咧喺呢度我哋其實喺做乜嘢？呢個就係我最後一個 slide 送俾大家啦。discipleship 呢個嘅作主門徒我哋嘅目標只係得一個嘅啫，
就係跟上主耶穌啊，而可以用好多嘅方法，好多嘅方法喺當中啊。如果再加多句喺呢一版嘅裏邊嘅時候，就係持續嘅，持續嘅。我最後完嘅時候，我舉個例子啦啊，我係做學生工作出身嘅啊，我係一個嘅，我20年前去到我嘅教會啊，我被邀請，我當時咧係做一個嘅實習神學生，咁咧然之後咧就喺嗰個團契裏邊咧，當時咧學生團契係得嗰四五個人嘅啫，教會聘請我嘅時候咧，希望我開始學生工作，咁啊感謝主，一路開始啊，一個嘅學生工作越做越好，越做越多人啊。咁喺今日20年之後啊，當然有啲學生已經離開咗啦，即係冇再返我哋教會，甚至有啲都離開咗我哋嘅，即係唔信耶穌那啲嚇。咁但係亦都有啲嘅學生，佢咧由20年前入到嚟啊，十幾年前啦嚟到學生團契啊，咁咧佢今日都仍然留喺教會嘅當中啊。一個嘅目標，多種嘅方法，持續不斷嘅啊。有啲嘅學生，當佢今日繼續喺我哋教會嘅時候，佢昔日係學生，而家唔係學生啦啊。佢而家係職青，有啲係家庭啊，有埋小朋友。我嘅身份好唔同，以前學生嘅時候同佢哋查經係嘛，咁就係一種方法啦。啊，跟住同佢哋一齊嚟到去返教會啊，喺崇拜喺團契裏邊啊帶領佢哋啊，然之後佢哋一啲生活上邊嘅 struggle，我陪佢哋度過。但係今日好唔同啦，佢有佢嘅家庭，我已經係主任牧師啦啊，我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樣。咁我做啲咩嘢咧？啊，我今日對佢哋就好唔同啦，邀請佢哋一齊服侍咯啊。仍然繼續維係住一個關係，間唔中叫佢哋出嚟食下飯、傾下偈，關心下佢哋啊！邀請佢哋唔單止侍奉，邀請佢一齊嚟到佢嘅同工啊！今日有一個嘅昔日嘅學生，佢將會加入做呢一個嘅長義會啦啊！即係入嗰個 Elders Board。所以就係咁樣持續不停嘅嚟到去栽培啊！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希望留俾最後結束嘅時候，做一個嘅例子啊，鼓勵大家。所以多謝大家今日咧，即係聽我嘅分享啦，啊，願主祝福你哋，希望覺得對你哋有幫助啦。啊，交俾院長。好啊，程博士，我都喺度聽嘅時候咧，都除咗前半節我哋聽到誤解，但係後尾咧，我哋亦都聽到一啲點樣真係作主嘅門徒嘅一個信息喺度，特別係要一生之久嚟到去即係走呢條侍奉嘅道路。但係我頭先都有機會提到呢個大使命啊，即係希望問一啲問題啦，咁樣樣。咁嗱，聖經裏邊講個大使命嘅要求係我哋要去使萬民作主嘅門徒喎。咁究竟呢個作主嘅門徒係指我哋信徒領命去使萬民去做主嘅門徒啦，抑或係我哋自己去做主嘅門徒咧？如果從呢個角度，你可唔可以俾我哋一個答案咧？可以，院長啊，院長，我哋當然自己要跟隨主，成為主嘅門徒啊。因為如果我哋自己都唔跟隨主嘅時候，我哋又點樣能夠去使萬民作主嘅門徒咧？係咪啊？咁所以我哋自己本身都要係一個跟隨主啊，作主嘅門徒。然之後我哋就再訓練使人嚟到去信耶穌，然之後訓練佢哋作主嘅門徒，認識耶穌。嗯。即係嗱，呢個咧都俾我一個好大嘅感觸，就係話咧，究竟如果我哋自己唔嚟到去有料去叫人做門徒嘅話咧，你即係咁講咧，我哋話可能係叫做誤解啦，師徒式嘅誤解。不過咧都有少少，我哋叫人去做門徒嘅時候，我哋某個程度上都係佢嘅師，佢係我哋嘅徒。即係一種咁嘅關係，就我哋有咁嘅足夠嘅能力嚟到帶佢去做門徒。咁好明顯就話，如果我哋自己本身都冇料嘅、冇能力嘅、爛泥扶唔上壁嘅，咁我哋訓練出嚟嗰啲所謂門徒啊，咁啊得個外學啦，得個即係表面嘅基督徒啦。即係如果我哋對
門徒主嘅門徒做主嘅門徒都有誤解咧，佢哋肯定都係做即係一個誤解嘅門徒啦。即係啊，係呢一院長，點你話係咪咁啊？你講得好啱啊，因為你頭先你提到大使命，即係聖經裏邊大使命都有講嘛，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要教訓他們遵守嘛，係咪？咁如果係啦，佢哋都唔識得主耶穌嘅吩咐係咩時候，又點樣嗯哼，教訓佢哋遵守咧？跟住《使徒行傳》嘅第二章嘅時候，當嗰班嘅使徒有好多嘅人信咗耶穌啦，啊，使徒就嚟到去將教導就正將馬太福音嘅28章嘅大使命就嚟到嘅去實踐咗出嚟，即嗰班嘅初信嘅弟兄姊妹，嗰班嘅使徒就教導將佢哋耶穌嘅教導啊，咁所以你講得啱啊，即係嗰個教導，我哋自己都要係嗰個受教嘅人啊，認識耶穌嘅真理嘅人，跟啱啊！隨即係如耶穌嘅人。果我哋冇辦法嚟到去叫做令到佢哋做門徒嘅時候咧，根本就冇可能。即係我哋自己都唔係一個好嘅門徒，咁啊嗯冇辦法嚟到去令到佢哋可以作為一個門徒。所以我都有個嘅跟住落嚟，我都會有啲嘅問題咧，會嚟到去想提問嘅。咁就喺提問呢啲問題之前咧，我就會俾我哋一個嘅調查問卷俾大家，咁咧就可以讓到咧弟兄姊妹嚟今次嚟到聽嘅時候咧，你俾翻啲嘅回饋我哋，咁啊等我哋咧知道究竟我哋呢個講座對你嚟講有啲咩幫助，有啲咩嘅感觸，或者你可以嚟到去講完之後咧，我哋喺呢個嘅發展同埋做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都會嚟到嘗試去做得更好嘅一個做法。咁啊嗱，程牧師，我就再想問落去啦。嗱，門徒嘅生命點樣先有一個所謂好明確嘅標誌性，就話我知道我自己而家係一個真正嘅主嘅門徒咧？嗯即係會唔會有？你知啦，我哋考試係攞幾多分啊嘛，係咪？咁啊好明確㗎，幾多分咪即係幾多考到咩地步咯？咁但係做主嘅門徒有冇一啲嘅標誌性，定係咧到我死先知咧？係，我諗緊係你我多謝牧師你解釋，我知啦嚇。咁咧就有㗎，有標誌性嘅啊。咁喺頭先我介紹咗John Stott 牧師史托德牧師咧嗰本嘅書啊，史托德牧師咧嗰本嘅書咧頭先我所講嘅弟兄姊妹真係應該買嚟睇嘅，因為咧嗰本嘅書咧人咧寫作咧第一本書係好緊要啊，因為第一本書係佢嘅即係研究，所以我即係應該買啦。斯諾德牧師臨終之前寫嘅書就係呢一本書啦，世界在等待的門徒喺當中咧提到一啲嘅釐定嘅標準，究竟我哋咧點樣係即係答到院長嘅問題，就係點樣嚟到去更貼近神嘅心意，我哋可以 measure 我哋自己嘅有幾個㗎，第一嗰啲嘅我哋對人嗰份嘅憐憫嘅心，對人憐憫嘅心我哋如果尤其是今時今日邊度都係啦，經濟好差係咪？我哋經濟差，世界話俾你聽，唔好憐憫好多 scam 好多呃人KK 圈即係我哋會驚我哋會收埋，但係聖經唔係咁樣教導我哋㗎咁所以我哋可以 measure 我哋自己對人憐憫嘅心服侍啦服侍係另外一樣嘢，我哋有冇個服侍嘅心？然之後我哋嘅委身啦呢個亦都係另外一樣我哋可以 measure。所以我喺度提少少啦，對神話語嘅渴慕啦，呢啲都係我哋可以對自己一啲嘅反省同埋檢查咁樣樣檢測 evaluate。嗯，當你咁樣講嘅時候，我就諗下咧，咁門徒訓練呢個概念同呢個救恩論同埋成聖論點樣嚟到去結合咧？即係嗱，我哋開始嘅救恩論就即係我哋得到即係救恩啦，我哋做咗基督徒啦，咁我哋又稱為自己係信徒啦。咁我哋話我哋有成聖，走呢個成聖道路。咁呢個門徒訓練同呢個成聖論咧，又有啲咩嘅彼此之間嘅關係咧？呢條問題你要上我堂我先答到啦，牧師。哇，咁就得啦，咁我問正咗啱啱嘅問題啦，即係話咧，
即係交咗學費先能夠有答案嘅咁樣樣。OK，咁樣咁又或者問另外一個問題啦，唔使交學費嘅，等你而家問回答噶啦嚇。嗱，乜嘢嘅教會文化先能夠幫助到信徒可以真正成為門徒，而唔係做一啲禮拜基督徒咧？非常之好呢條問題，真係好好呢條問題。我做咗即係我讀咗呢科咧咁我自己又係教會嘅主任牧師啦咁好順理成章，啲人就會有時都會話，咁你係主任牧師，你教會嘅門訓係好精彩啦，一定好成功啊！Yes and no，yes and no 其實嗰個關鍵係咩嘢咧？個關鍵咧就係弟兄姊妹嘅委身對唔住，我再講多次。個關鍵咧係我哋牧者嘅委身牧者同埋一班領袖嘅委身。委身乜嘢咧？就係委身，我哋要就係我哋要 determine，我哋要決定，我哋教會要訓練弟兄姊妹，幫助弟兄姊妹作主門徒我哋要喺教導嘅上面，例如講道啦我哋要喺要求嘅上面作主門徒係要求嚟㗎，係主耶穌對我哋有要求。係要求嘅上面，我哋要提升即係唔可以話你中意嚟就嚟，唔嚟就罷啦唔得㗎。小組如果譬如我哋教會用小組嘅時候，我哋要求弟兄姊妹就係你至起碼要參加7成至8成嘅聚會。你唔嚟嘅時候，你唔可以話唔嚟我要話俾組長聽點解我唔嚟即係我哋要咁樣，我哋先至可以訓練到教會嘅弟兄姊妹同埋整體教會嘅氣氛咧，就係教會係有要求嘅，有追求嘅弟兄姊妹要委身嘅唔係淨係一小部分嘅人服侍。我哋會同你做恩賜調查，然之後你要參與一啲恩賜同你恩賜有關嘅事奉咁所以其實嗰個氣氛同埋嗰個委身都係好緊要。即係頭先我問嘅時候，即係話其實教會個文化或者教會嘅傳統或者教會嘅強調性係啦，係啦，冇錯。即係一路不斷嘅要灌輸。咁當然就要好話唔好聽，就要受上而下啦。因為如果牧師、傳道人、長執都冇呢種咁嘅觀念嘅時候，佢就一定唔會能夠整到呢個咁嘅全線教會有呢種文化但係頭先你講過啦，你做一個主嘅門徒嘅時候，好似一個 coin 嘅兩邊，咁其中一邊就係靈修屬靈嘅成長，就屬靈嘅塑造啦。咁但係門徒訓練嘅重點究竟係個人嘅靈修抑或係群體嘅塑造咧？呢兩個點樣平衡或者係共同出現嘅咧？咁樣，牧師，你再講多少少？嗱，即係咧靈命嘅塑造係其中門徒訓練嘅 con 嘅另外一邊噶嘛。咁即係話咧，我哋咁樣嘅時候，究竟呢個靈命塑造係我個人嘅靈修啊，定係要群體嘅一種屬靈嘅塑造咧？如果以你頭先牧師咁樣嘅問題問咧我簡單啲答啦都係要上堂噶啦，簡單啲答啦簡單啲答咧呢個作主門徒係每一個基督徒咧都要有呢兩邊嘅，就係我願意有呢個心啦，係一生之久啦有唔同嘅方法啦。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咧，我自己都要有呢個屬靈嘅操練同埋培育因為咧如果唔係咧，我係 Dallas Willard 咧，即係魏洛德佢唔相信人冇呢個屬靈嘅操練咧，係達唔到，係完全達唔到呢個嘅作主門徒嘅，所以一定要對付我哋自己，先至可以作主門徒嘅。OK，咁啊，再上你堂就再聽深入啲啦。咁樣樣嗱，咁我哋睇到呢一科咧，有幾個字叫做21世紀。咁啊，即係話咧，21世紀即係我哋呢個時代啦。呢個時代冇錯。咁我就問下啦，咁如果以呢個時代嘅信徒最大嘅門徒生命嘅挑戰係啲乜咧？係委身。委身，因為大家都好忙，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好多嘢吸引咗我哋教會唔係我哋嘅
喺教會裏邊誒都好即係唔會係我哋嘅 priority 啊就算係都係過去式即係有一班年紀大啲嘅弟兄姊妹，以前好愛主，好愛主，服侍咗好多，但係而家嗯65歲啦你仲叫我再做咁多嘢，做唔到咁所嗯以委身同埋一個嘅站身，一個更新，即係我65歲，咁我都可以服侍主嘅，係乜？咁點樣做咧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對信徒嚟講一個嘅挑戰。後生委身，年紀大站身，一個嗯哼，新嘅諗法，新嘅思維。係。嗱，咁如果係咁樣，我喺度諗另外一個問題，就你可以刪咗個 share screen 先，等我睇你嗱，個樣大啲個樣。好，係啦，係啦，咁我就喺度諗一個問題咧。如果你從你咁樣講嘅時候，咁我就另外一個想問嘅問題就話，咁你話委身，咁作主門徒係咪意味住我要放低晒世俗嘅追求，甚至係全職侍奉？唔係，梗係唔係啦。嗯哼，因為頭先講嘛，作主門徒係一個整全嘅人生即係你讀完我個堂，唔係話我就要做傳道人做或者咩，全職但係侍全職侍冇奉。錯冇錯，而係喺我嘅崗位裏邊，神俾我哋每個人嘅崗位各有不同嗯，有啲係老細，有啲係打工仔但係神俾我咩崗位都好，我點樣能夠喺崗位裏邊嚟到去跟隨主而因為我跟隨主嘅時候，我又可以吸引人嚟到認識主所以答咗你牧師問題，答咗你啦。OK，有我唔係諗咧，問多一個最後一個問題，因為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就問下嗱，因為你頭先我哋都講過21世紀做主嘅門徒啦，咁我就喺度諗啦。如果21世紀做主嘅門徒係呢一個科目嘅其中嘅內容，咁我又喺我哋互聯網嘅時代，門徒培訓有冇同傳統模式唔同？即係話線上嘅門徒訓練係咪有效嘅咧？線上嘅門徒訓練係咪有效？有，梗係有效啦即係都係幫到頭先講嘛，即係好多可以用好多方法嘅，係咪咩方法都嗯，得嘅咁但係如果上完我嗰堂之後咧，你就會發現咧即係其實係一個生命啦生命嗯，如果我哋上嗰堂嘅嗰班學生咧，我哋會其實有啲嘅交流大家會分享生命，亦都分享個挑戰，分享下喺教會裏邊大家做嗰個門徒訓練唔同嘅形式然之後喺交流裏邊，我哋一齊有個學習，呢個係我所其實重視，我明白。希望嘅。其實問你呢個問題都同我呢個網絡神學院院長有關嘅啦，因為如果網上冇辦法傳遞信息，或者更加能夠人培育到成為一個好嘅網上神學人嘅話咧，咁呢個作用就呢個模式就有問題。咁但嗯係我亦都好相信，亦都好親身體驗到咧，我哋個學生咧，佢係因為上班族。90%都係上班族，嗯嗯即係正如我頭先有一個問題提問就話，唔係一定要放低我個嗰個嘅工作，就要嗯全時間做牧師職嘅咁嘅身份，而係我每個信徒都有個牧職嘅，即係因為我係祭司，我都嗯係一個牧職嘅身份，我利嗯用咗我嘅恩賜，然後作為神嘅身體嘅其中一個肢體嚟到去生發咗作用。咁如果我能夠培育得更好咧？即係話我呢個肢體就健康好多，因為我哋啲肢體可以唔健康噶嘛，隻手可以酸軟冇力，個腳冇力，個眼睛睇唔清楚，耳仔聾聾地。咁但係如果我哋真係每一個肢體都嗰個功能都係強壯健康嘅話咧，我相信咧呢個正正係門徒訓練，亦都係大使命。我哋亦都有能力去使人做到一個更好嘅一個門徒，就好似高銘謙頭先講話，造就呢個嘅信徒，即係我係可以有能力去幫到人，真係做到一個主嘅門徒。即係呢個我相信，我希望呢一科啦，或者如果弟兄姊妹願意嘅時候去讀呢一科咧，我好相信佢哋都會有得着嘅。好多謝你俾我哋今日咁嘅好好嘅分享。咁我做一個結束禱告，我哋今日就完咗呢一個嘅講座，好嗎？
多謝天父俾我哋弟兄姊妹有機會嚟到參加呢個講座。當講到作你嘅門徒嘅時候，正正係你喺在世嘅時候嚟到去催促跟從者要咁樣去做。當你升天嘅時候，你亦都語重心長嘅將呢個大使命嚟到去傳遞出去，要我哋都係咁樣嚟到去帶領人做你嘅門徒。求主你先讓我哋自己健壯，然後可以嚟到去繼續帶領其他嘅人嚟到成為你嘅門徒。我哋多謝你讓到阿程牧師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嚟到裝備自己喺呢個議題上邊咧有深入嘅認識同埋學習，以至佢而家亦都可以將佢嚟到傳遞，讓到我哋更多嘅信徒咧都可以嚟到學習，以至我哋都知道點樣嚟到做主你嘅門徒。求天父你幫助程牧師，亦都祝福我哋每一位嘅聽呢個講座嘅弟兄姊妹，讓佢哋如果有心嘅時候嚟到去修讀呢一科，讓佢知道自己點樣能夠更好嘅成為主你自己嘅門徒。我哋多謝你，奉主耶穌名字而求，Amen。阿門。好啊，多謝程牧師，今日俾我哋咁冇咁講，好嘅時間，我哋就多到呢度謝院長。為止。好，好，拜拜。拜拜。身降世前來付出，讓我得享救贖，再走過，為我。